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個名長名咧就 Sri Handayani 嘅，但係你可以叫我 Yanni。好，Yanni 姐姐，你49歲係咪身份證係49歲啊？係啊，我香港身份證就49歲，但係真嗰個就44。44歲，好啊，好。之前嚟香港嘅時候，想快啲嚟做嘢係嘛？係我知道，啱啱完翻我知道。我嚟呢度香港做嘢。好，咁等我睇下先。你身份證係幾多月幾多號出世啊27號7月？7月27號出世。1977係香港身份證，係1977。啊。咁真係咧，真係幾多年出世啊？誒1983， 1983，真係嘅。好，真嘅。好，咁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係咪結咗婚啊你？我結咗，而家離咗婚，但係有2個小朋友，一個女一個仔。幾多女歲啊？嗰個咧就17歲，男仔嗰個就15歲。咁而家喺印尼邊個照顧啊？我個奶奶。奶奶照顧。好，咁你喺香港做嘢做咗11年啦，係嘛係啊， ？11年香港，你第一個老闆喺邊度做啊？我第一個老闆以前係慈雲山，我都係照顧 BB 嘅，啱啱未出嚟，我過嚟呢度未生出嚟，跟住我照顧佢到4歲，我翻人嚟嘅，翻人慈咧，雲山。跟住就去新加坡啦，新加坡2年都係照顧 BB 嘅。你慈雲山做咗幾耐啊4年。？4年。係啊，幾時㗎？呢個20幾多年啊2002到2006。？2002到2006。好啊，好耐之前啦呢個。係啊，跟住喺新加坡2年，翻人你就結婚啦。好啊，喺新加坡2年係幾幾時啊？係啊，新加坡2年，2006到2008係咪啊2006到2008，係啊。呢個照顧乜嘢啊？新加坡BB 都係女仔 BB，嘅。幾多歲啊？係啊，個哥哥就6歲，BB 就我過嚟呢度未出世嘅。都係 BB。好啊，係啊，好，跟住第3個老闆咧喺邊啊？第3個老闆呢個係2019， 係2019。火丹。係啊，係第一次過嚟呢度係荔枝角嘅間婆婆，跟住咧 BB 出嚟呢度就我哋搬喺火丹嗰度火炭。好住啊，咗做咗2年，係啊，都係照顧 BB 喎，係咪啊？係好，好，咁跟住咧火炭之後咧，第4個老闆咧，第4個老闆係康城。康城呢個做咗幾耐啊4年。 ？4年。呢個照顧乜嘢啊？ newborn baby。又係 BB，係啊，真係啱啱出男仔。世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咁你真係照顧到佢4歲啦，係咪啊4歲，係啊4歲。？4歲。佢生日完2個月咁就我完咗。你就要完約。你做咗4年啦，跟住翻去你有冇翻去放假？變咗係呢個係土瓜灣。土瓜灣。係啊，土土瓜灣呢個照顧幾多人啊？屋企？其實我屋企係一個4歲嘅小朋友，同埋先生太太，有個狗仔係咪？同埋一個狗仔。係啊，呢個女仔定男仔嚟㗎？4歲。女仔。女仔，都係女仔。男仔。男仔。好啊，你使唔使同佢一齊瞓覺㗎？全部都係同我瞓覺。你同所有都係一齊瞓覺㗎？全部小朋友都同我瞓覺。咁如果夜晚小朋友起身點算啊？你幫手照顧啊？我照顧㗎。好啊，好啊。呢個4歲呢個男仔，你幫手佢做啲乜嘢啊？朝頭早瞓醒就佢返咗學啊嘛，朝頭早瞓醒就洗面，我 BB 廁所，跟住咧就我整啲，第一次我起身就我教自己啦，跟住我整啲俾佢食早餐啦，同埋
一啲濕蛋俾先生佢翻工，跟住就我叫佢起身就洗面食早餐換衫就帶佢翻學啦。佢翻學係行後度紅磡嚇紅磡啊，喺康城去土瓜灣去紅磡哦。係啊，搭小巴。嘉南幼稚園搭巴士。搭巴士，你同佢一齊搭巴士。係啊。使唔使送 lunch box 㗎？呢個幼稚園啊嘛，幼稚園未有啦，佢有食茶點啫，喺學校。哦，去茶點。係。好啊，好。學校俾緊。好啊，咁你而家係個老闆俾你一個禮拜幾多錢買餸啊？佢以前咧話俾我聽嘅 interview 之前咧，佢話姐姐一個禮拜我俾你700萬我買餸嘅，跟住咧就我過嚟呢度，佢一個禮拜星期日俾我500萬，跟住佢話俾我聽，姐姐如果唔夠咧，你話俾我聽，跟住咧我買餸要啲入八達通啦，入八達通搭巴士行去都要。日都係成20蚊嘅，一次去到唔過剩嘛。跟住之後我話星期三、星期四，我話太太啊，冇使錢啊。跟住就話咁快噶，跟住就話俾我話俾太太聽，太太其實我食嘢都係我用自己我咩啊錢買嘢喎，同埋細路咧，如果係解到佢放學翻嚟可以啲菜仲冇晒菜，都叫我買啲菜係用唔係日日買，但係我啲又有啲菜我唔緊要，我買俾你個仔，但係如果真係買餸仲要帶飯咧，呢個錢咁樣唔得喎，係啊唔夠，但係佢話明白，我知道，但係未必俾你係咪？唔俾啦。係啊。OK，明白。好啊，咁你姐姐你識煮咩餸啊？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識煮咩餸啊？而家咧，我而家呢個我講緊而家啊。如果以前我買嘢都佢哋食買嘢都食，而家咧係一個先生佢唔食海鮮，太太咧就唔食豬肉嘅。呢兩個人咧係唔同嘅，唔係日日我煮都係唔同餸嘅，但係我又買嘢都其實都得嘅。蒸咩都得，你都蒸買咩都得。炸燒啦，係啊，蒸魚蒸啲蝦都 OK 噶，炒啲菜啦。好啊，你識煲咩湯啊？煲湯啊！如果喺呢度，我講真就冇煲湯啊喺呢度。但係我識煲湯，好似番茄魚番茄薯仔湯都得。咩啊豬骨粟米紅蘿蔔栗子都 OK。如果要濃啲嗰個，好似加啲藥草咁都 OK，好似番哥加啲咁都 OK 噶。哦，好，你都好叻啊，姐姐，你都好叻，識好多栗子，你都識。好，冇問題。咁姐姐你唔驚狗啦，係咪？你使唔使去放狗噶？呢個狗咧，佢懶狗嘅，佢唔想出去。我而家照顧嗰個佢係啊，我想放佢出去噶嘛，但係佢自己唔行噶，佢見到滿海咧，佢即刻入翻嚟個籠。好，冇問題。姐姐你識 English 係嘛？ You can understand English? Can understand English or Cantonese, you're both okay, right? Okay, but I cannot speak my brain. Okay, 冇問題。唔該晒姐姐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